喺紐約，我哋成日聽人講時間就係金錢，但喺呢個數碼時代，呢句嘢已經牛咗啦。今日你嘅注意力先係世界上最昂貴嘅貨幣。你有冇留意到每一個 App、每一個通知同廣告牌都喺度搶緊你嘅眼球？呢程世代轉變，講緊嘅係由時間管理轉向注意力管理。上一代人擔心自己做咗幾多個鐘頭嘢，注意力去到邊，財富同價值就會累積喺邊。價值遠遠大過你成日想知多啲勒約生活新思維，唔好再免費將你嘅注意力送俾啲社交媒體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我哋懶約與你，口感保護你嘅專注力，每日1分鐘同你一齊進步。2個鐘去做深度聽日見。攞返你嘅專注力，你就攞得返你嘅人生主導權。今日注意力去到邊，財富同價值就會累積喺邊。想知多啲勒約生活新思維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懶約與你，同你一齊進步。每日1分鐘。